你睇呢個 giraffe， 哇！你估真嘅係咪真係咁？我諗係真嘅，咁佢係咁高。乜高啊？我諗有，梗係有啦。大隻嘅。哎呀，有啦，我覺得佢哋可以好似2層樓咁高㗎。頭先睇唔到嗰個米奇老鼠，而家睇到。咩啊？嗰個邊個嚟？呢度令我諗起好似嗰個中國會嗰度咧，香港個中國會又係好多呢啲咁嘅，即係好多藝術品。咁而家我覺得呢啲靚。好得意！我哋係咪喺度？嚇？因為睇到佢嗰啲 brush。即係其實呢個係咯，呢個就好似好大陣油味。張書台度有少少精神病狀態喺度。嚇？唔精神病咩？唔玩中嘅大型電影。